哦，好，多謝晒你啊！總言之咧，你係咪單車百萬行啊？係啊，我影相嗰度。嚇，你唔係單車百萬行啊？去過嘉年華睇咯。我哋去過嘉年華睇啊？係啊，單車嘉年華咯。嚇？早得滯啊！8點開始啊，咁就差唔多啦，翻嚟嘉年華。嘉年華啊？係啊，單車嘉年華。但係我就參加喎。哦，係啊。我以為你都參加添。係啊，睇嘉年華啊！我諗住你嘉年華會搭其他車過去添。哦，憑幾咯？我俾唔俾你搭都成問題。我就唔係啊！你唔參加，你唔做運動嘅。我唔係。即係你冇參加過單車百萬。我係去嘉年華啫，佢有個活動嘉年華嚟啊嘛，我見。我哋參加，我就參加單車百萬。我就之後咧，我就真係要翻去報到啦。加油啊！加油！係啊，我總言之，我早餐都未食啊，即刻食完早餐我就要翻去報到啦。唉，真係。咁你得咯。呢個係非專利車嚟嘅。最近咧見多咗好多呢個黃花棕櫚黃色嘅，你知唔知呢隻叫得邊個條係啦，好多黃色都好燦爛。我覺得今年多咗好多地方見到，我都係見到。你睇唔到我啱啱遮住。唔係，我覺得係種多咗，其實種喺路輸入食嘅，地冇啲位置冇木地一多咗，自己地方嘅。喂，如果見到有嗰啲兩隻，好靚嘅都要整，好襯。我哋揸化妝品，你俾翻佢添啊！係好悶㗎啦，係咪？我俾翻咪真係整到係啦，我好中意啊！我中意，好慘啊！呢個好啲㗎，有啊，呢啲又有啊，睇到係啊，呢啲有。記得喎，係啊！你影張相嘅相，你而家都可以影。我知，之前舊年嗰啲係提供嘅，今年而家都未收緊啊。咩想知道關於今個活動咧？有齊晒。即係同我 check 我冇做啲乜嘢啊？佢啲即係陣間我哋啲超華係啲藍奶線，又話架車去咗重片。阿成都。好多地方。
佢咧，你入去之後，佢好多個圖，個車尾上去呢個站，呢個頂係呢個擺喺度。咁我諗佢話我哋自動分流㗎啦，嗰啲車係，即係你上冇得揀㗎，冇得揀嘅車先自動分流。去嗰邊之後，可以，因為佢有好多車上，係佢有好多個出開嘅，即係喺地鐵㗎啦。咁已經between邊邊單啲車嘅落一路落翻上，我中間個位置嗰度有好多。咁你其實你去到呢度，你去大地方。咁又我係去過呢邊之後，行晒呢邊，跟住喺呢度嘅小站，另外啲數，而有啲車即係你第一次搭就冇得開咗先到咗啦，過啦。咁我就同埋嗰啲都係即係業餘組嚟嘅，一而家係嘅，我話佢係嘅，係所以要睇好嘅，過啦。喂，轉緊喎，而家轉緊上係未落車啊？落車等啦，應該同一個地方㗎，轉緊上喺迴旋處，迴旋處上緊嚟啦，即係個警崗嗰度。而家上緊嚟，轉緊嚟。乘巴嚟嘅，而家食緊上去，食緊斜路。哇！你巴士站尾啊，應該都睇唔到喎。哦，見到啦，見到啦。巴士站尾嘅啫。